亞運完咗嗰一年，你都係未平復到啊！嗰個心情啦，同埋嗰個狀態都好惡劣嘅，即係直情係誇張到咧，唔想打波。香港沙灘排球代表黃佩林同劉子浩拍檔多年啦，兩個人先後喺全國賽攞到銀牌，再喺全國大滿貫賽攞到季軍。呢對沙排孖寶原本喺兩年前嘅雅加達亞運劍指獎牌噶，但事與願違。刘子浩打完第一场分组赛之后唔舒服，被迫退赛，及后证实患上白血病。突如其来嘅噩耗令到黄佩林一时之间反应唔嚟。我好期望，我期盼，盼望我哋可以继续打多一次完整嘅亚运。所以我谂，因为佢或者因为呢个亚运会，所以我想继续努力去尝试下，去继续争取。咁但系当然都系要睇下诶，即刘子浩嗰个情况啦，身体状况可唔可以坚持到啦？佢都唔能够坚持，其实我谂我都坚持唔到啊。始终我哋两个嗰个目标系一致嘅嘛，但系而家变咗唔系好完整嘅时候，就会觉得我都好唔完整啊，一个人都完成唔到呢个任务咯嘅感觉咯。面对队友患病，虽然令到黄佩林喺排球路上感到孤单，但发生咗呢件事之后，令到佢有更深嘅体会。之前咧，我哋会成日都觉得我哋要有一个好好嘅目标、好好嘅计划。咁但系经过今次之后，就会觉得计划系要有，目标系要有，但系唔好因为呢个目标同埋呢个计划，完全蒙蔽咗你身边所有。你净系望住个目标，好 focus 喺目标，跟住之后你就唔理身边嘅人。即係今次我就會覺得好俾我體會到，即係除咗你有目標之外，其實你都真係要冷靜，慢慢去實行你自己嘅嘢。到依家冇得打嘅時候，就會發覺哇，即係好想翻轉頭，即係想嚟重嚟多一次，即係俾個機會我再嚟多一次，即係去實現我嘅夢想咯。經歷隊友嘅患病，加上受到新冠肺炎嘅疫情影響，沙排比賽甚至日常嘅訓練全部煞停。前路迷茫，令到黄佩林一度谂过放弃噶，但始终放唔低最爱嘅沙排。中学嘅时候真系唔读书嘅，即系上堂嘅时候即系玩啊，唔听书啊，咁根本上系冇一个即系目标，冇一样兴趣去俾自己去投放时间，一直到即系遇到打排球啦。排球都改变咗好多嘢啊，即系譬如我细个即系可能唔系好主动嘅，唔系好敢出声嘅。我喺由中學開始就已經投放好多時間喺排球度，即係要我再跳出去另一個框框嘅時候，我諗我要好大嘅勇氣咯。咁所以我希望我可以堅持到落去啦。